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嘅睇樓頻道，我係今期嘅主持人阿佛弟。今日咧都係到咗五期維港灣呢邊，同大家分享一個海景兩房單位。咁我哋十里銀灘五期維港灣呢邊咧，好多兩房單位咧，嗰啲海景雖然話係海景房，但係咧基本上嚟講都係一條罅海嚟㗎，個海景都係麻麻地。但係咧今日阿佛弟同大家分享呢個海景兩房咧，佢就係高層㗎，真係嗰個海景咧係唔差㗎。雖然唔係話一線無敵海景嗰一隻，不過咧喺成個五期維港灣嚟講，佢呢一棟咧，佢呢個海景咧就係最靚仔㗎，而且佢呢個單位咧屋子咧係全新吉屋，未住過㗎，係非常新淨㗎，入邊係 keep 到好好，成間屋入邊係超級涼爽㗎，係好起風㗎。跟住咧就係佢呢個單位，目前咧佢價錢咧都係非常平㗎。我哋而家維港灣呢啲兩房單位，點解佢個價錢咧基本上都要去到40幾萬咧？就相當於好多嗰啲三房單位個價錢，因為兩房咧而家目前業主放盤嘅數量咧係非常少嘅，都係物以稀為貴。但係我哋今日呢個單位咧，佢個價錢咧都係低於市場價，因為佢始終嗰個景係擺喺嗰度㗎。我哋而家咧就一齊跟住鏡頭上去睇下。OK，我哋而家就到呢個單位樓上啦。咁呢間屋咧，佢全屋個通風性係非常好，超級涼爽。大家到時可以過嚟現場感受一下，呢個單位就真係夏天咧就喺呢個廳呢個位置係完全唔使開冷氣都 OK 噶，因為佢呢個單位咧係地勢高、樓層高，而且係東南向，最緊要咧就係佢出面騎樓正前方咧都係冇咩遮擋嘅，仲可以望到海景添啊！咁我哋而家咧就參觀下佢入邊個內籠啦。咁呢個單位咧係發展商交付到而家，屋主咧就係一日都未住過，全新吉屋交付。咁等陣大家睇到呢啲咧，就全部都係交標。咁我哋五期維港灣係成個十里銀灘入邊二手樓盤咧，就係最新淨㗎，而且係後尾開發㗎。所以佢呢啲樓層啦，或者係我哋呢啲單位啊，嗰啲質素咧就係比較好㗎，嗰啲用料全部都係比較好。就好似呢個廚房，大家可以睇到佢呢啲櫃門呢啲板材咧，嗰啲質素係非常好㗎，用翻全部都係呢個滑面高光品㗎。呢一隻材質咧，佢就唔怕呢啲油煙啦。咁後期咧就係污糟嗰陣咧，攞塊個抹布啦，輕輕抹一抹就 O K 嘅，打理係非常方便㗎。而且咧，我哋可以睇到都係名廚設計，成個廚房入邊都係非常光猛㗎。跟住咧，我哋可以睇到佢都係雙星盆嘅設計。咁雙星盆有個優勢咧，就係後期你哋可以分開用，呢一邊你哋就可以洗碗洗碟啦，跟住呢一邊就可以洗生果啊、洗食物等等啊，就可以分開用，比較衞生。咁過嚟咧就係上面呢個位置，到時都可以裝翻掛牆個熱水器，都可以用翻燃氣。我哋可以睇到呢啲開關咧，全部都係二流咗嘅。佢呢個單位仲係70年產權，係住宅嚟㗎，天然氣入戶。後面呢嗰個燃氣錶補裝翻嚟就可以裝埋呢個位置。咁到時咧，我哋係過戶交易之後出咗新嘅房產證，就可以去一期嗰個燃氣公司嗰度可以補裝翻嚟嘅，係非常方便。而且後期你哋充值咧，直接喺手機嘅 Apps 就可以充值，係非常方便㗎。咁過嚟我哋可以檢查下佢下面咧其實全部都係 keep 到好好㗎，呢啲櫃門而且都唔會話有滲水漏水嗰啲現象。咁跟住咧就係佢呢個水龍頭咧都係比較實用嘅，就係伸縮抽拉式嘅。咁平時你要清潔呢個星盆係非常方便嘅，大家可以睇到，係咪 OK 㗎？咁當然啦，就話呢個兩房單位呢個廚房，如果大家覺得呢啲櫥櫃個空間個儲物係唔夠，咁其實都可以解決到，就係呢一邊你哋都可以利用起嚟，可以做翻一個吊櫃咁下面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放一個雪櫃，係咪？跟住旁邊就可以放電飯煲啊、微波爐等等。O.K. 㗎，係一個非常實用嘅兩房單位。出嚟係玄關位，玄關位就睇大家。如果你哋唔想再花太多錢，你就可以直接買嗰啲成品嘅鞋櫃。當然，如果要靚仔啲咧，呢啲空間就可以利用起嚟啦，做翻啲入牆櫃，做啲鞋櫃啊、儲物櫃啊，就出嚟都可以做啲展示櫃啊、餐邊酒櫃啊等等都係 O.K. 㗎。咁佢係一個客飯廳一體豎廳嘅設計。呢個單位咧，佢甚至比較稀缺嘅點咧，就係海景。大家可以睇到喺廳呢個位置，唔理邊一個位置都可以望到出面嗰個海景，無遮無擋㗎。其實景係超級靚㗎，到時大家過嚟現場睇，比喺視頻入邊仲要靚仔啲㗎。
咁呢邊咧，你哋後期都可以放一個4人位嘅餐台啊。如果就係平時兩公婆過嚟呢邊反正都係夠用，因為佢呢個兩房單位咧，佢個開間係比較闊，係接近差唔多係3米3左右。對比我哋1期、2期、3期，包括對比沿海73啊、75平方嗰個戶型嚟講，佢呢個廳個空間都係比較闊啲嘅。而且咧，佢前屋即係所有嘅地板用翻全部都係木紋磚，包括房間都係，咁打理都係比較方便㗎。而且係比較襟用。咁一講到呢種海景比較靚仔嘅單位咧，就有一個點咧，大家一定要考慮㗎，就係我哋廳呢個位置嗰啲 sofa 嘅位置要點樣設計安排。好似我哋呢個位置，正常咧 sofa 就係擺喺呢一邊㗎。咁對面咧，我哋可以睇到開關全部係2樓組，咁到時電視機都係放埋呢個位置。但係如果咁樣個設計安排就嘥咗呢個海景，點解？前先我哋可以俾個鏡頭 sofa，如果喺呢一邊，你哋坐落嚟咧望出去個景咧，雖然都係可以望到啲海景，但係都會望到對面嗰啲樓，就嗰個 feel 咧係比較差㗎。到時咧，如果大家係調轉頭咁就唔同啦，將 sofa 咧擺喺對面呢一邊，坐喺呢度咧望出去嗰個景咧就超級靚仔冇地海景係咪？嗰個 feel 係完全兩個概念㗎。咁當然呢度就涉及到一個問題啦。咁到時呢啲開關可唔可以調轉頭裝埋呢邊？其實係可以㗎，因為咧我哋都係問咗裝修公司而且係問咗碧桂園呢邊個工程部，其實佢哋講都係可以，而且可以改個暗線㗎，唔係行個明線，唔係話好肉酸㗎。咁當然啦，就係呢個位置我哋可以睇到2樓咗呢個開關包括呢個窿位，呢個咧就係個冷氣機㗎。咁呢個兩房單位就唔使話裝嗰啲咩三級機立式嗰一隻啦，佔用空間，直接就裝埋呢個掛牆就 OK。本身呢個廳咧就係非常通風涼爽，基本係唔使點樣開冷氣。咁到時我哋冷氣機將掛牆擺分體機，咁呢個咧重新開翻一個窿位，個開關可以即係改到上面嚟啦。咁下面呢個窿位塞到佢就 OK 㗎。跟住咧嗰條口咧直接由呢度穿過去就比較靚仔。如果唔係嗰條口咧咁樣行落嚟咧就有啲肉酸啦，係咪？呢個就係佢嘅點啦咁過嚟就係呢個單位，我哋可以睇到前屋交付，但係佢入邊咧係 keep 到好好㗎。牆身天花唔係話甩皮甩骨甩飛開裂㗎而且冇滲水漏水嗰啲現象㗎。跟住出嚟咧就係呢個位置咧有個細節同大家講下，因為咧佢呢邊嘅入水位咧喺呢度，設計喺呢一邊。咁到時個洗衣機多數你哋都係放埋呢個位置，咁就有個問題，因為呢邊咧我哋平時都係經常要出入㗎，而且佢呢個玻璃趟門咧就係呢嚿玻璃佢係活動㗎，但係呢一嚿咧佢係固定㗎，係喐唔到㗎。咁所以咧呢個位置都會建議大家咧可以咁樣設計安排，即係咧到時可以行暗線，重新駁一條口由呢個邊咁樣黐住過嚟，跟住咧就係呢個出面個位置我哋就係裝一個水龍頭就 O K 㗎。呢個咧都係問過裝修公司都係可以做，嗰個成本費用就包埋人工差唔多就係2000幾3000蚊左右，都唔係話好高㗎O K，咁我哋而家就睇翻呢個單位最值錢嘅地方啦，就係呢個海景㗎，景觀係唔差㗎由左手邊一直到右手邊可以望到我哋華潤小鏡灣嗰邊個海景㗎。呢個單位就話地勢高、樓層高、海景靚，就係佢最大嘅優勢㗎而且佢下面咧就係望翻呢啲遠景，景觀都唔係話好差㗎。咁佢騎樓咧都 OK，因為佢闊度咧係有接近米八左右㗎所以時時正正我哋可以睇到係非常實用㗎。咁到時咧我哋洗衣機又唔使放喺呢一邊啱先講咗啦，後期你哋可以放喺對面嗰邊比較歸一。然之後咧我哋可以坐喺 sofa 或者喺出面騎樓呢度可以擺個茶幾仔放個搖椅等等都 OK 㗎，可以坐喺呢度吹下海風享受下呢個濱海生活，係咪非常享受咧 ？OK， 我哋而家睇翻佢呢個房間啦。首先我哋睇翻佢呢個客房啦。咁我哋呢一棟個客房個設計咧係比較好㗎。唔知大家有冇經常睇片對呢個5期維港灣是否係熟悉㗎？好似我哋29棟嗰邊嗰啲兩房單位咧，75平方㗎，佢個客房咧嗰個窗戶望出去咧就係前面嗰個走廊嗰度，人哋平時出入你都會睇到㗎。所以嗰個客房你成日你個窗簾都要拉起嚟，成個房間入邊都係黑麻麻㗎。我哋呢家就唔會啦，可以解決到呢啲問題，個私隱度就靚仔好多㗎。而且佢係用翻呢個飄提位嘅設計，呢啲全部都係贈送俾你用冇搞個房產證。咁呢啲空間就睇你哋啦。咁包括呢邊有個凹位，呢度咧到時都可以做啲櫃㗎跟住咧就係呢個位置可以放一個米二層，然之後呢邊可以放一個書台，上面咧就可以裝嗰個冷氣機等等咁我哋而家就睇翻佢呢個衛生間。呢個衛生間入邊咧空間唔係話好闊落，不過就話實在咧佢咩嘢都係齊晒，最緊要都可以做到乾濕分離
仲有啊，佢呢個造廁個質素都係比較好喎，佢係全自動㗎，可以沖水，然之後佢係帶埋呢個做溫㗎，尤其係冬天咧就唔會話凍你個屁屁㗎啊！咁出面啦鏡櫃啊，全部都係有㗎有呢啲收納空間㗎。跟住咧下面呢啲浴室櫃啊，我哋可以睇到都係好好㗎，唔會話有跌水滲水係咪？OK，而家睇翻呢個主人房。咁佢主人房呢個空間都係比較闊落，係好市正呢個主人房其實都係非常實用。咁後期咧就係呢一邊你哋可以買個衣櫃翻嚟成蚊櫃又得，或者係做翻一個導頂嘅衣櫃都 OK 噶。跟住你張床你就可以擺喺呢一邊床頭呢個位置，因為咧床頭喺呢一邊咧望出去咧都係望到好靚嘅海景㗎。所以呢個房間咧就話主人房騎樓廳全部都可以望海景㗎。一入嚟咧佢又通風又涼爽，所以如果話買層咁樣嘅兩房海景單位過嚟呢邊度假或者係退休過嚟呢邊享受呢邊嘅生活，我覺得咧呢種兩房單位就係非常實用，因為佢係一個細兩房，咁佢成本又唔係話好高，本身呢個單位屋主賣個價錢都係有優勢嘅。如果係正常呢啲咁樣嘅海景單位啦，48萬。基本成交價都係咁樣，咁呢個單位你屋主佢而家成交個價錢咧，佢放盤咧就係43萬而且咧佢呢個單位我哋可以睇到佢入邊仲係非常奇麗新淨嘅。咁佢雖然係吉屋交付，但係咧有個優勢就係話後期你哋可以自己設計安排，可以加啲自己中意嗰啲元素，咁買嘅所有嘅家電家私全部都係全新㗎，你都可以自己重新裝修所以俾你自己發揮個空間就係比較多㗎。因為你哋買層樓喺十里銀喺呢邊就係兩個字用嚟享受係咪？所以咧吉屋交付都有呢啲優勢啦。不過咧好多人就話會唔會好麻煩後期你使唔使成日過嚟呢啲問題其實大家唔使擔心，因為咧我哋公司都可以幫大家一條龍包辦，可以一直就你哋即係入伙之前你哋唔使過嚟都 OK 㗎。唔理係裝修或者係買家電家私等等，到時你就係過嚟一次，大家對接好之後，後尾所有嘅手尾都係我哋幫你跟進㗎。我哋嘅服務咧就唔係話成交之後帶你去房管局嗰度過完戶咁就冇其他服務，其實唔係，我哋真係經常講就話一次服務。有一次成交終身服務就係呢個道理，所以後期你哋入伙之後，唔理有咩問題要揾我哋幫手，完全都係冇問題㗎，就隨時 call 我就 OK 㗎咁呢個單位嘅產權都係清晰嘅，而家咧屋主房產證紅本咧係最少嘅，直接就可以交入過戶入籍面積咧就係75平方，價錢咧就係43萬買一個高層無海景嘅單位。OK，咁今日呢個單位咧就同大家介紹完啦。接落嚟咧，如果大家仲有咩唔清楚，可以後台嗰度微信掃碼或者 WhatsApp 嚟阿發達過嚟睇樓，咁就提前時間通知我，到時我可以安排專車去到深圳過關後可以接你哋。咁今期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